家，咁今日咧就原本冇呢個念頭想去拍 vlog 嘅，但係就想記錄一下啦。今日星期六又要上堂，咁就帶大家過一日充實嘅。咁而家咧就首先就去食嘢，因為已經12點啦，咁就好肚餓。跟住陣間1點幾就要去到葵芳嗰邊，咁而家就帶大家去食我屋企附近最中意食嘅一間餐廳先。Let's go！ 一個白汁牛扒暢通粉凍檸水少甜少冰，唔該。呢個我覺會好啲，我試下先。啱啱整得有啲差，我就係佢最中意食嘅白汁牛扒暢通粉。咁其實而家有少少趕啦，但係係咯，咁快食完就落去，因為我 search 過。我呢度去葵涌都要8個字，都要40分鐘，所以要盡快。跟住1點20開始，好似要早10分鐘，唔想遲到。而家飲埋杯嘢就行。其實而家有啲急事，但係冇辦法咯。好似如果再屙完就趕唔切。啱啱就搭完地鐵，而家就行緊過去。其實今日咧就要去呢個 site visiting， 咁就可以參觀 YMCA， 跟住係咯，大家有啲仲急屎喎啱啱。我啱啱其實 search 過係揾到間247，但係唔知夠唔夠時間。如果夠啦就去埋先。又肚痛又熱，真係。總之今日着短袖咯，唔應該着長袖。啱啱嚟到呢個 YMCA 青年會所，然後好熱啊，跟住希望陣間。啱啱上完呢個site visit， 咁而家咧就係啦。有 ，hello， 喂，邊度拍緊？拍緊㗎啦，睇唔到咋，太光啦，太光啦。而家咧就喺呢個葵芳，跟住好多人啦，咁跟住佢哋啱啱買咗啲嘢飲，就而家準備去食嘢。你有冇嗌嘢？有買嘢？冇錢啊！你嗌咗啲咩啊？你哋嗌咗啲咩啊？楊枝甘露。拉多芒果嘢。What did he say？ 收唔到呢度，喂，收唔到喎。我只揾咗。佢又接到我。你。啱啱就同啲同學食完嘢，而家就準備去247做 gym， 跟住就返中學。又到做 gym 嘅時候啦，咁希望我每一條 daily vlog 都有做 gym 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做 chest 同 triceps。我記得上一次拍50蚊一日嘅 challenge 嘅時候咧，又係咁啱做 chest 同 triceps。咁係咯，就我呢個就做咗幾個動作啦，都係希望我 keep 住自己 keep 住去做 gym active lifestyle 啦，咁就都有做少少 core 啦，因為我自己 core 都有啲弱啦，咁就要補強一下啦。咁啱啱就做完 gym 啦，跟住啱啱其實幾個鐘內食咗2餐，其實我會有啲飽，但係好彩就都消化到，跟住係咯出咗汗，跟住陣間可以再食多餐，咁就1日3餐。
食咩？大家食咩啊？我想食 冇人理佢咯，由10月開始，佢又 keep 住。今日我教大家點樣一次中場入波。Oh my god, bro. Oh, hell no. 係，翻轉頭，爆點。係，翻入。I got this. 咁啱啱就打咗陣波，跟住而家就準備翻屋企之後瞓覺啦。好咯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哋準備早唞啦，聽日要翻工。我諗緊拍唔拍課，但係再算啦。呢個就係我嘅一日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